港式茶樓最受歡迎、最火爆嘅芋絲糕，原來喺屋企整都非常簡單噶。嗱，首先將芋頭切成厚厚嘅薄片，再將佢切成絲，鑊留底油，爆香啲蝦米、臘腸，倒喺切好嘅芋絲入邊，打入2個公雞蛋，一包已經調好味道嘅煎餅粉，一盒清水，用你最有力嘅左手撈勻佢。盤中撒上花生油，放入芋絲，鋪平上鑊，大火蒸佢半個鐘，跟住切成小塊就可以食啦。我就中意煎至兩面金黃之後再食，外脆裏嫩，特別好食。嗱嗱聲試下啦！